Hello，大家好，我係今期嘅主持人聰仔。今日咧，我哋嚟到咗呢個十里銀灘海悅灣嘅28座樓王單位下面啦。今日咧，我哋大家睇透67個平方嘅兩房單位，可以睇到海景。然之後咧，屋裏面咧牆面咧係非常之新淨嘅，雪咗一種淺藍色嘅呢啲石雕嘅呢個乳膠漆，非常之靚仔。然之後咧，全屋嘅用嘅都係呢啲實木嘅家私。然之後咧，成室咧都非常之新淨嘅嚇。然之後咧，佢嘅物業費係2.3蚊一個平方，70年產權，住宅性質嘅。然之後下面呢啲電動車咧係免費嘅停放嘅。然之後你地下停車場咧包約係180蚊。然之後呢套單位嚟講話，現時係成個海悅灣價錢非常之平啦。然之後可以睇佢嘅非常值得一睇嘅一個單位啊！而家事不宜遲，我哋上去睇下先。Hello， 大家好，我係聰仔啊。咁而家咧已經入咗呢套單位嘅內容呢度啦。而家咧現時嚟講，呢套單位咧佢係朝西睇樓下面嘅呢個別墅區同呢個海景啊。然之後呢套單位67個平方嘅兩房一衛嚇。然之後業主咧家私家電咧全部都係齊全嘅。兩邊嘅牆面咧全部都雪咗一次嘅。然之後呢啲空調啊、梳化啊、床啊呢啲全部都係有晒嘅。而家嚟講嘅話，我哋咧從入戶同大家重新介紹下嚟。呢個門嚟講嘅話，就係發展商交樓嗰時嘅原始嘅門嚇，機械鎖嚟㗎。後期咧可以花幾百蚊換翻一個全新嘅密碼電子鎖啦。然之後入門右手邊嚟講嘅話，就係我哋樓宇對講機。樓宇對講機嚟講嘅話，仲係嗰句話，朋友嚟揾我哋咧，可以按我哋嘅房號，然之後我哋呢度可以同佢開門嚇。然之後咧入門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4人位嘅春台，業主咧佢擺到隔離，其實咧後期可以攞出嚟攞到呢度。然之後呢片咧可以裝翻一個儲物櫃或者到頂嘅一個酒櫃啊。然之後咧牆面係因為呢個牆面咧佢係一個淺藍色嘅一個牆面嚇，業主咧佢同呢個牆面咧全部都刷新咗啊，非常之靚仔咯。然之後天花四角可以影下嚇，非常之靚仔，連蜘蛛網都冇啊，非常之乾淨啦嚇。然之後呢個梳化嚟講嘅話，佢係一個實木嘅梳化，然之後咧非常之乾淨啦嚇。呢個實木係非常之襟用嚇，實木嘅座呢啲咧非常之襟用。然之後咧電視咧就喺我哋嘅呢個位置。然之後呢埲牆咧都係呢個應該叫莫蘭迪色啊，莫蘭迪色啊，非常之高級啦呢種顏色啊，睇起嚟咧又似白色又似藍色嗰種，非常之高級啦。然之後呢啲咧就係我哋擺個電視嘅位置，後期咧可以買翻一個65吋大電視，呢啲網關啊、插座啊咩都有嘅嚇。然之後業主呢塊咧仲做咗一個儲物櫃嘅一個櫃嚟嘅嚇。帶埋玻璃非常之高級啦，然之後對面咧帶埋一個格力嘅空調啊，不過呢個空調有啲細，可能係一匹噶嚇。然之後咧上邊咧做咗一個叫咩啊軌道式嘅呢個窗簾啦嚇。窗簾嚟講嘅話都係比較新嘅，唔會講好邋遢嗰種窗簾嚇，完全遮光嘅。然之後呢個門嚟講嘅話，佢係冇嗰個紗窗嘅，不過而家我企呢個位置嚟講嘅話，都幾斜風嘅喎，因為呢個房嚟講嘅話，佢對面係冇嗰個爐擋住晒嘅。我哋門口咧有個通風走廊，可以形成一個南北通透嘅效果，非常之涼爽啦嚇。然之後陽台嚟講嘅話，佢冇裝嗰個晾衣杆嘅，然之後可以影下嚇，冇個甩皮滲水個現象嚇，非常之靚仔，連蜘蛛網都冇㗎嚇。後期佢裝翻一個150蚊一支嘅嗰個晾衣杆啦嚇。然之後呢個視野咧，睇下呢個視野真係非常之靚仔啊！樓下面咧就係我哋嘅中旅灘嘅一個別墅區嚟㗎，前面呢個位置咧大概就係我哋嘅3期嘅商業街嚟㗎嚇。然之後下面咧就係我哋呢個內部嘅道路，平時嚟講嘅話基本上唔會通車嘅，因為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廣東省2號綠道，從呢度開始咧就係呢個馬路嘅正途嚟㗎。大型車咧、小車咧入唔去㗎，只可以行單車、電動車同行路㗎。然之後咧，落下面呢條道路咧就係我哋廣東省2號綠道，一直到洋葱嗰度。然之後呢度一直行過去咧，可以行到嗰個海雲天啦、小徑灣啦，同嗰邊嗰座山咧叫烏山圖綠道嚇。呢座山嚇烏山圖綠道，所以講係非常之長啊。呢度綠道可以行到嗰邊嘅3期商業街啊，同海鮮街啊。
郊食公園啊，咩都可以行到嘅嚇。然之後呢個朝向嚟講嘅話，俾大家睇下呢個朝向係朝咩嘢嚇？嚟指南針點住呢個朝西北嘅西北朝向下。不過嚟講嘅話，現時嚟講佢唔會熱嘅，可以睇到啊。而家嚟講嘅話，聰仔講咗咁耐啦，汗都冇出一啲。然之後呢個門打開嚟講話，佢係形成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效果嚟㗎嚇。嚟後期嚟講嘅話，可以裝翻一個紗窗式嘅嗰種防盜門啊，同呢個門打開嚟非常之斜風，成個夏天咧都唔使開嗰個咩冷氣啦。然之後上面呢個係我哋成間屋嘅一個電掣嘅總掣嚇，比如話廚房啊、客廳啊、房間啊、廁所都要寫明嘅嚇。然之後咧，我哋過嚟呢個房間，你哋估下呢個牆面到底係白色仲係嗰個藍色？睇唔出嚟係咪？呢個顏色咧非常之高級啊！睇起嚟咧呢個唔會嗰個厭啊，唔會膩啊！呢個顏色非常之靚仔啦。然之後業主咧擺咗呢個1.5米嘅床啊，然之後咧佢冇擺個衣櫃嘅。後期咧我哋可以喺呢個位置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而家現時嚟講，隔離嘅空調都係有嘅嚇。如果呢個景觀咧同我哋陽台一樣啊，呢個細房間嚟講啊，唔使講太多，大家應該都睇過好多片啦嚇。而家主卧咧帶埋一個全階落地窗嚇，然之後呢個應該係1米，嗰間房嘅應該1.3米，呢個應該1.5米嘅一個床嚇，帶埋一個床頭櫃。然之後呢邊咧帶埋一個實木嘅呢個衣櫃，佢嘅成間屋嘅呢啲家私咧，佢嘅風格都非常之似啦嚇。然之後呢個房嚟講嘅話，呢邊咧偏藍色嘅，嗰邊咧有啲偏藍綠色嘅，非常之靚仔，有啲漸變嘅嗰種感覺嚇。然後上面咧係帶埋一個隔離空調。呢個呢個主卧嚟講嘅話，佢帶咗一個軌道式嘅呢個窗簾啦嚇。然之後同陽台景觀一樣，仲可以望到少少粒嘅呢個海景嚇。啊，睇到未？少少嘅海景嚇。而家咧，我哋過嚟呢個廁所睇下。三旗海怡灣呢度嘅話，佢冇乾濕分離啊。不過後期咧都去同呢個馬桶調翻個位置，呢度做一個嗰個乾濕分離嘅一個玻璃嚇。然之後帶埋明窗啦嚇。然之後呢個三旗嚟講嘅話，確實唔當我哋嘅四旗，唔係嗰個迎海靚仔啦。海怡灣真係唔同迎海。嗰個星盤啊，唔夠嗰個迎海靚仔啊。不過後期咧都可以換翻一個全新嘅嗰種高級啲嘅嗰種大理石嘅呢個星盤嚇。然後呢個都係發展商嘅交流標準啦。然之後下邊咧係啲儲物空間嚟講嘅話嚇。然之後我哋過去睇下呢個廚房。廚房嚟講嘅話，亦仲要擺咗呢個海怡嘅冰箱睇下。呢個冰箱嚟講嘅話都幾先進嚇。然後上面咧帶埋呢啲。儲物空間全部都係發展商嘅交流標準。然之後呢個係我哋嘅抽影嘅，睇下得唔得嚇？嚟照明快速，好壞咗，冇電喎，可能壞咗嚇，唔知係點用，我覺得應該壞咗，冇用啦嚇，冇用啦嚇。呢個後期咧再換翻全新啦，雖然話佢係冇呢啲油煙，但係壞咗嚇。然之後可以睇到嚇呢啲牆面咧非常之新淨，係業主咧佢之前肯定有可能係做過飯嘅，但係咧業主咧佢做咗呢個大清潔之後咧，睇起嚟就順眼非常多啦。呢度牆面所有油煙都冇晒㗎嚇，都冇晒，非常之乾淨，成個台面非常之乾淨嚇。然後上面呢啲咧就係我哋嘅儲物櫃啦嚇，上面都非常之多，下面都有儲物空間㗎嚇。然之後睇下我哋呢個水壓，哇！呢個水壓真係非常之足夠嚇。然之後咧呢個就係我哋生活陽台啦，萬家樂嘅呢個幾多升我唔知啊，萬家樂嘅呢個牌子嘅熱水爐嚇，呢個排煙管已經通晒出去啦。然之後呢邊帶埋紗窗。呢個就係我哋嘅呢個燃氣錶啊，已經有晒㗎嚇。然之後帶埋一個小神童嘅呢個洗衣機。洗衣機嚟講嘅話，呢個小神童就係個小好細嘅一個牌子，後期可以換翻個全新嘅。呢套房嚟講嘅話，我哋而家出去做翻個總結啦嚇。呢個房嚟講嘅話，佢嘅攝影師喺嗰邊嚇。
而家現時嚟講嘅話，呢套房嘅缺點咧，我估下缺點嚟講嘅話，真係冇咩喎。除咗如果硬講缺點嘅話，我覺得少咗一個電視同呢個抽油煙機係壞咗嘅。其他缺點我真係揾唔到，真係揾唔到咩缺點啊！因為佢優點嚟講嘅話，全部牆面咧係刷咗一種漸變色嘅一種藍色嘅嗰啲牆面啊，非常之靚仔啦。第二點嚟講嘅話，呢啲實木嘅家私比較襟用嚇。然之後咧，大部分家私家電比較齊全。第三個優點嚟講啊，佢嘅呢個景觀嘅視野非常之靚仔，睇個樓下面呢個別墅同呢個海景嚇。現時嚟講嘅話，呢個價錢咧係26.5萬啊，呢個價錢非常之平啦。呢個價錢26.5萬，同時咧佢70年住宅啊，然之後仍然係入戶嘅。樓層咧係7樓嘅位置啊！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嚟講嘅話，可以掃描上方二維碼啊，聯繫翻聰仔攞翻更多詳細嘅資料啊！然之後咧，你比如話對呢套房感興趣，想過嚟睇樓點搞咧？可以掃描上方二維碼聯繫翻聰仔。你話星期六或者幾時幾號我哋幾個人佢咩連同開或者羅和開等你哋接我哋過嚟實地睇樓，咁我哋雙方約定個時間咧，我就會喺嗰邊接你哋過嚟睇樓啦。咁睇樓期間咧唔會收任何費用，包括咩睇樓費啊、車費啊呢啲全部都唔會有㗎嚇。然之後咧，聰仔咧手上咧都唔止呢套單位嘅，成個十里銀灘我都有幾百套單位㗎。只要你同你嘅預算同需求話俾我知，然之後我就按照你嘅需求同預算咧批拼翻更多啱你嘅房源嚇。然之後聰仔咧對你成個惠州一手樓比如話信寮灣嘅九明宇海十里嘅半海雲山啊、回港半島呢啲大平層別墅單位啊，都係有代理嘅。咁對你呢位我哋新房有咩好處咧？第一個，除咗享受開發商俾我哋嘅最低價錢、最大嘅優惠，仲可以咧享受最少2萬蚊嘅現金津貼俾我哋香港朋友啊。然之後嚟講嘅話，呢套單位咧大概講到呢度嚇。如果如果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嚟講，千祈唔好忘記揾聰仔睇樓嚇。咁睇到呢度嘅視頻前面嘅朋友咧，麻煩你哋喐發財手指幫阿聰仔點翻個訂閱嚇。咁呢期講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